落係咁巡開個區，就係咁兜咯。係啊，1600蚊啊呢個啊，5價咩？5價，大佬嘅1價。哦，咁咪6價啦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。唉，屌你有冇打好啲個籃球呢度？我哋4個咯。我呢度4個，跟住你嗰度有1個啊？阿佬咯，5個咯，5大啫嘛。阿堅就走咗咯。屌你有咩要打好啲啲波先，咪對唔住嗰400蚊。阿堅仲係二仔，即係走咗之後啦，喂，有人屌你唔係拍。喂，頭先我覺得奇怪點解嗌抄牌走出去，你唔係擺落環，你唔係擺下邊行上嚟嘅咩？我今日就係鬆咗個手。屌你老味！下邊邊度咧？你擺開越華擺越華啦，大佬。我一上出嚟就中㗎啦，冇閪裝咧 GPS 㗎。佢唔喺度咧？哇，好正喎！呢個係有一次有時，有一次有。我都係第一次中啫嘛。抵啦，我算賺咗㗎啦。我嚟咗呢度唔得嘅，呢鋪鋪清㗎，我都係中咗4次到嘅。我唔會覺得自己賺咗㗎，我覺得自己輸撚咗。我想擺一拍子都好，多次抄牌都係輸。出嚟好少俾人抄嘅。我都唔知道抄啲乜。唔係你平時係咪好少俾人抄啊？即係我平時都好識，即係出我點講？我通常都扮副機場。我都係。我都好少。有時真係冇零一齊近我話咩咯，我會搏嘅。我成日就係咯，成日唔入仲會入射嗰個。我屋企有把第一射。唔係貴啊，遠啊，有啲好遠啊。哎呀，下個班唔嚟啊！唔係，其實我哋咁多人咧都冇一個行去睇住。我係疏忽咗嘅，我平時喺出邊睇住。唔係，我係大都疏忽。好啊，邊個疏忽嘅呢啲嘢？喺個門口度嗰一掠上嚟，我抄落去咯，抄唔出來咯。點解我會諗做呢個動作啊？我俾人唔抄3次呢度，3次都係行嘅。我第2次啊！我第1次。呢個第2次啊？呢度你擺邊啫？即係擺越華街行出嚟啦。係啊，唔遠㗎，一齊行出嚟啊！好多位啊嗰度。唔係啊，其實我哋可以擺上15㗎。講到我唔想行條樓梯落嚟啊嘛，嗰度都遠㗎。你問佢啊。梯啫嘛，唔係咩？係啊，梯。仲要上金茂坪嗰度㗎，喺油站嗰度㗎。車場好撚細。出嗰個位好閪。好難出。出嗰個位咧都出到嘅，但係我成日都驚慣。點會啊？好急啊！因為今日擺緊對面嗰度上面。咩啊？呢度上面唔係咩曉麗園咩？唔知啊，總之個入口就喺呢度上面嗰條馬路入嘅，一入落翻嚟之後就喺呢條扶手電梯落嘅。係啊。咁但係揾最希望都係拍翻落嚟上邊揾出嚟喎，呢度4條嗰度。唔係，係我錯嘅。咁唔關你事嘅。其實我安撚住咧，我嗌，頭先都係我嗌啫嘛。快啲過4嚿水俾我先啊！啊！我幫打俾你啊！你今次你真係好聽。又打波做乜撚嘢啊？我真係打俾你嗰日。我想邊收咗線喎？打埋，唔係咯，打翻俾你㗎。我驚，跟住我要打俾你先收線㗎嘛。我驚你遲咗。我以為你玩電話喎。唔係，我真係想問你條信息。我嗰日想揾你，因為我想問你邊度買波鞋？邊個網買波鞋？邊個網買波鞋？波衫。我見一睇我唔到。好啲咩？梗係有㗎。梗唔係啦 ，Coles 成日佢啲係啲人儲住啲貨放翻出嚟。Coles 成日，Coles 成日買嘢最平。睇你買咩鞋咯，你 stock X 都平嘅，但係要俾運費咯。有啲鞋好平嘅。你想你買咩鞋？你話俾我聽，你想買咩鞋？屌你男鞋好多牌子，你要買咩款咩？你要買如果唔買特別款，你喺歐龍平咯，3對唔同。你買多唔咩？佢好多多款買㗎。咁啊係，我嚟試啲款。屌都冇熱過㗎啦，睇下考嚟㗎啦，邊個行㗎啦？你嗰間我成日去㗎啦，屌！我點解成日 send 啲相出去係3對3對，屌你叫你睇啊！個位俾你，係咯。我撳翻，撳翻其他換上
但係我喺淘寶買過一次嘅，我買過製成品，我買過嗰啲嗰陣時我買過啲波粉。如果你睇我公司又破下1、2、3、4、5。打學收工。喂，使唔使4嚿水啊？屌你啊！4嚿水力量。係喎，真係有蝙蝠翻炒。
而家我翻生嘅。做啲其他啲做飲換個賽道，即係反而大陸啲好撚難做。大陸嗰啲鬥卷嗰啲啊，鬥戰。鬥戰唔想睇富士山啊！冇啊！我就喺富山睇雙球。係啊，雙火。即係你諗都冇諗過，好 feel 㗎，睇雙火。OK 嘅，我喺富士山行緊飲住嘢睇雙學。好，係咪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下禮拜見。即係我哋自己，即係我老細而家呢個去搭嗰個。哦，你哋自己搞㗎？係啊。兩犀利。多大陸公司，因為你轉咗公司，你之前嗰間冇做啦，轉咗成年幾啦。係咩？我之前聽你講話細間多啦，係咯，得嗰幾個人嘅啫嘛。而家佢挖我出嚟，我去做啊。咪都 OK 啦。左邊。我有啊，放心啊。即係好過。高多萬零蚊。做得到就。但係咪飛得好密咧？嚟咯，我唔使飛㗎，我哋唔使飛㗎。你唔使大電嘅。我唔大電嘅，我幫你睇晒先。2分多啦。冇啦呢啲位。好得，快！即係我幫佢管香港啲嘢咯。咁你開發啲新地方嗰啲使唔使做啊？都要嘅。即係純粹睇下邊度有得玩下，然之後就睇下好唔好玩。我哋唔做，我就唔做傳統，傳統嗰啲位唔好食嘅。咁我就做爆北韓嘅，即係做啲本身人做嗰啲咯。嗰啲冇人爭。之前我去西藏啊嘛。係啊，西藏新疆都係嗰個老細嚟㗎啦。但係有冇開到咧？咁嘅西藏嗰啲都有開。好撚多，係嘛？一日一條。幾多人啊？20幾人。萬幾蚊條。係啊，嗰啲地方係貴。跟住我又日本大人就包住我咯。即係如果真係許時信我講，我話而家呢個咁嘅制裁整個差唔多變到中年人。我哋唔係一團10幾人嗰啲喎，日本嗰啲成40 pair 一團喎。即係我話你唔好講你賺幾錢先，唔好講你嗰個賣幾錢，但係你個量肯定係我覺得好誇張，誇張。你哋啲錢好長㗎咩？開咗一個。包晒嗰啲人，係咯，而家好很多人，好撚誇張喎！係啊，日日屌你老味啲機票都幾千蚊啦而家。係啊，好
我而家買張機票都成3000蚊啊，3000幾啊。哇，講埋啲咁嘅嘢。贏賽都唔多樣嚇。好啊，我哋打鬥刺激啊嘛。
打2個鐘。2個鐘？唔快。早到添喎，呢個整個。試都夾唔入啊！射酷邊啊！嗨到啊！點解你可以嗨到嘅？嗨唔到，係咩？黐住佢啫嘛。我影喺咗。一定嗨唔到。開唔到㗎。我以為你夾到佢添。12號射啊！今日咁樣打波先好玩㗎。點解？即係大家喐下，有少少力咁樣，又唔係話好認真咁樣先好玩。係咯，點解今日同大家咁有火嘅呢？打得？咁都有火？有火今日算認真㗎。可能有風啊。今日算認真。係咩？好，應該今日打得比較水準啲。